人當啊！哎呦，溫佢係大龍，我哋係細龍咯。快啲！快啲啦！喂，乜你咁論盡㗎？唔係，佢入唔到嚟㗎。到天光，佢就冇符㗎啦。佢過緊嚟喎，我哋點啊？我都唔知㗎，我都冇符㗎。我有辦法。等佢插條鎖匙入嗰個窿度，我就掹咗佢嘅。插入去啦！喂，你個窿唔似啊，跟我嚟啊！你估佢信唔信啊？我就唔信啦，佢我就唔知。佢信啦，快啲攞鎖匙，快啲嚟！信你老母！救命啊！點解你唔打佢啫？我根本就冇辦法同佢打。整開佢！哎呀！